我過到嗰邊，就算黑人都冇可能問蚊借錢啊！如果唔係你保佑我趁地冧，係先好啊！老豆揾你，叫佢趁地淋啊！你叫死老鬼趁地淋啊！唔係遲早舐我鞋底咋！一杯嚟啊！記住叫你趁地淋喎。你買定翻去做地白㗎嘛？咁你趁地淋啦！明明係你自己講大話先，仲要發我脾氣，點解叫我趁地淋，叫佢死喎？講得啱，趁地淋，趁地淋咪挖個窿埋咗佢，埋咗你冇隻冚啊！一毫子就執咗一毫子，趁地淋挖個窿埋咗佢。咁你就真係要趁地淋啦！唔關你嘅事。你啊，知唔知醜㗎？而家咁樣情形，我都係要趁地淋咯。正一衰人嚟嘅，佢係咁同你講啊！呢挺人趁地淋啦！你後來咧趁地冧啦，你死啦！梗係何老大啦，不過而家老表趁地淋，早啲死。而家安樂啦嚇，起碼趁地淋咁大嘅人情。你家喺邊啊？喺天台咯，我嗌佢翻嚟住，等佢孭翻趁地淋條數，唔使趁地淋成日嚟煩我。我打到佢阿媽都唔認得。趁地淋，你顧住自己啦，分分鐘打親自己㗎你。報紙都登埋啦，差館都上埋啦，趁地淋唱到成座大廈都知啦。你仲唔快啲趁地淋？我已經幫你全家準備晒風水山墳，買定棺材俾你瞓啦。同錢拎佢走，你冇陰功啊！你趁地淋啊！你快死啊你！